咩嚟噶？喺電視機入邊排出嚟，你老味貞子啊媽！救命啊！有鬼啊！快啲起身啦，阿媽咪瞓啊！阿媽你終於嚟咗啊！究竟係邊個打翻我桶礦泉水？係佢！李老闆都打翻水，仲夠膽喺度叫？好彩唔係我整翻個水桶，差啲瀨嘢嗰個就係我啦。喂，呢件係咩嚟噶？阿媽救命啊！阿媽咪瞓啊，快啲起身啦！又有件嘢嚟咗，唔知咩嚟噶。啱拖完個地板，等陣。大鑊，又係邊個踩污糟個地板啊？陣時都救唔到你啊！係佢啊，阿媽。李老闆咧嗌得大聲就有用噶啦！你話個抵唔抵打啦？我都話咗啱拖完嘅地板，又係邊個啊？先生，社區送溫暖啊！Surprise！ 唔係嘛，又嚟一件，我又唔識你，點解追住我斬啊？阿媽救命啊！嗌阿媽係冇用噶，繼續走啦！哎喲，李老闆啊，係咪你喺度撞爛我屋企扇門？係又點啊？係就企喺度咪喐，走得快好世界！好彩阿叔我走得快，飲啖水先啦，靚仔，真係唔該晒你啊！我睇你走到去邊？咦？阿媽救命啊！阿媽有嘢掹我腳啊！要唔要叫醒佢啊？你想死嘅話，你自己叫佢咪拉埋我。靚姨啊！你小心啲咪撞親嘢啊！我同你講。今次又係邊個整爛我隻花樽啊？切，一個爛花樽你有意見啊？打爛個花樽仲喺度牙刷刷，我睇你都係食得屎多口氣大啊！對唔住啊，呢啲係我賠俾你買花樽嘅錢。咦，真係天開眼啊！等咗咁耐，終於嚟咗個軟腳蝦，企喺度咪走，一腳世界波。哎呀，可惜撞住添，唔緊要，再嚟個倒掛金鈎。弊啦，今次大鑊啦！大蝦細俾屎喂啊！我同你講，係咪你打爛我部電視機？咩事啊，阿姨？唔關我事啊，唔係我啊！繼續走啦！又嚟！咪掹我腳啊！跟死你個死佬！阿媽救命啊！到我飲啦，你咪飲晒喎！又點啊佢？哇！咩料到啊？快啲揸住！弊啊！走得快好世界，快走啊！係咪你打爛噶？係咪你？喂，鬼嚟噶！你咪過嚟啊！我同你講。